識係80年代啦，即係我嗰陣時啱啱係中英劇團請咗我做嘅第一個全職駐團設計。咁當時係叫 associate designer， 咁即係話除咗我幫佢設計，亦都會幫佢導戲。當你做一個駐團嘅時候，你有一大嚿錢，你知你嗰年會處理6個作品。咁當時第一個作品係一個 school tour 嚟。咁我啱啱翻嚟香港冇幾耐，亦都基本上係唔認識香港成個環境。咁當時有人話介紹話揾老師傅啦，咁其實係咁樣認識嘅。初嚟認識佢，基本上我連大部分我都聽唔到佢講乜嘢。但係我又覺得幾有趣，即係喺個過程，佢應該係寧波人，但係我哋好多時當佢係上海人咁樣。咁但係發現佢有一種力氣啦，係尋常我哋喺即係香港文化裏邊比較少見。點解咁講呢？係我成日覺得香港人話自己係好快適應環境啊，做嘢快靚正啊，好有小聰明啊咁樣。但係我喺佢身上，我忽然間感覺到一啲係唔知我好唔熟悉，但我又好好奇，好想接觸嘅一種感覺。當我喺美國翻嚟嘅時候，當然會好容易滿腦子就係製作應該係點。但係發現香港四周圍喺嗰個年代裏邊，其實未真係有一個所謂職業嘅運作環境，而大部分都受好大程度60年代大會堂有咗之後嘅一種業餘運作，影響緊當時嘅製作。當時我都唔係太清楚，我只係覺得，你作為一個製景師應該有某一定嘅條件。點不知一傾落嚟，發現原來成班都係 hacker 嚟，成班都係邊摸邊揾出路嘅製作人，亦都係一盤生意。咁但係有一啲嘢，我覺得吸引嘅就係，佢雖然做緊盤生意，但係佢亦都好愛藝術。所以傾落嘅時候，佢開頭會樣都話做唔到，不過但係佢又好奇。佢好中意接受挑戰，轉個頭佢又問：咁究竟你想點呢？咁我覺得磨磨下好有意思嘅人。咁當時我做嗰個設計係要將成個設計擺落個 van 仔度，而係可以運作。咁當時嘅後台嘅人就話冇可能嘅，咁我話有可能嘅。咁我同阿老師傅就係咁一齊諗計，點樣將個設計放到落個 van 仔裏邊，然後可以 tour。其實我哋嘅關係就係喺呢個 van 仔同點樣擺啲唔同嘅即係佈景景片放入去個 van 仔裏邊開始。你去到老師傅間廠房，你睇到同我心目中嘅一個所謂製景工場係完全兩件事。佢嘅所謂拍檔夥伴，令我諗翻起即係江湖小說裏邊嘅兄弟，咁我覺得係另一種味道嚟，所以我都唔敢有太多嘅幻想，我只能夠話我要學佢適應。好就好在老師傅有一個美術嘅根基，同埋佢有一個好奇嘅心。令到我哋講下，覺得即係傾到偈嘅原因係我有要求，佢又好喜歡有要求。咁喺咁嘅過程裏邊，雖然口裏邊話唔得嘅，何生唔得嘅咁，但係同時之間佢又好好奇，想去解決嗰啲問題。淨係單係呢一種個性，俾到我一個好大嘅信心，即係覺得呢個係可以信任嘅一個人。其實有一次就係香港舞蹈團做一個製作，而我發現佢判上判，價低者得嗰個人都想賺錢，咁於是佢又請一間更加平嘅公司去完成嗰個製作。
如果個公司行到入去裏邊中間，起到一半發現佢話佢冇辦法，佢連錢都賺唔到，入嚟起咗一日起唔到個景，就劈炮走咗啦。咁於是大家個氣要出街，個武要出街，於是咪即刻要揾人打救，咁就要揾老師傅啦。咁老師傅即刻班成班人嚟，就喺日幾之內將嗰件事重新即刻去答，即刻去解決問題。我覺得呢啲事係係咯，香港成個舞台發展背後，我諗好多人唔會去問，因為大家覺得舞台只係裝置，只係為導演或者為某啲人服務嘅一啲媒介，而形成喺成個行政嘅考慮，甚至舞台管理上嘅考慮咧，唔係一個合成藝術嘅考慮，唔係一個兼容去理解各方面需求嘅一個考慮，而喺個過程甚至牽涉到演員可能好危險，因為個佈景唔安全，亦都牽涉到導演可能想達至嘅美學，亦都喺有限嘅工程，佢哋永遠都達唔好個佈景，係嘛？咁你剩翻幾多時間去做咧？但係原來呢啲都係任何一個城市，我諗喺進步嘅過程係必須要付嘅代價。其實佢扮演呢個角色係戴咗幾頂帽。因為香港從來咧係冇 technical director， 因為 afford 唔起。如果你真係一個劇場嘅 technical director 咧，佢係幫你解決緊個美學上邊嘅問題，佢唔係淨係技術去起好嗰個佈景嘅問題。譬如簡單有一次我去幫香港舞蹈團做嘅一個 work， 我唔忘記咗係咪忘記一個名係叫咩？好似係，anyway， 我真係唔記得。我只係一個好簡單嘅 device， 一塊好巨型嘅布，裏邊牽涉到16個吊點嚟去起嗰件事。咁嗰個係要運用香港嘅場地，譬如嗰個應該好似係喺我唔知喺大劇院定係話係葵青嘅。應該係大劇院，咁但係裏邊中間就牽涉到好多技術嘅思考，咁嗰啲係老師傅當時佢唔可以個人去完成，佢係需要有某一種場地嘅有呢個條件先可以做到。咁而竟然發現場地當時咧係有呢啲 equipment 嘅條件，但係從來冇人運作過，即係話用 computer 點樣去同時之間去控制呢啲唔同嘅電巴嘅 combination 嘅運作。我諗喺個過程裏邊，對老師傅就開始打開咗一個問題。其實佢都諗緊一啲所謂除咗美學上邊啦，佢其實都係一個 technical director。因為我哋以前一個所謂technical director 就係佢需要分析解構一個設計。同埋點樣去令到佢符合到嗰個美學要求嘅運作而做出嚟？呢樣嘢好多時候我哋以為淨係起咗個佈景，譬如好似 Robert Wilson， 佢有一個 work 淨係講掉一條巴，佢淨係成個佈景裏邊中間淨係嗰條巴嘅轉彎，佢其實背後係好多 engineering 喺度。我哋香港從來都好缺乏呢一個角色同埋呢個條件。所以喺個過程底下，我哋嘅 technical director 其實只係一個 technical manager， 佢唔係去將設計師嘅圖去再即係等於你一個 architect 設計員，佢仲有一個 civil engineer 係嘛？去將佢解剖點樣起，而去達到美學之要求之同時又符合所謂一個安全性。我諗我喺個過程裏邊睇到老師傅喺呢方面其實一路做一路學。佢冇呢個學識，佢之前從來都冇諗過自己要去考慮咁多問題，所以喺起個過程好多時候我就要同佢傾呢啲問題，點樣可以轉景，點樣可以安全，同埋點樣可以又達到美學上嘅要求。所以你頭先講到雪狼湖嗰個又係一個我好唔熟悉嘅環境，我從來好少做商業嘅製作。
原來發現咁多年嚟喺商業製作裏邊都有佢哋嘅習性，都有一啲佢哋用慣嘅製作人。所以當時我邀請老師傅去參與呢個製作啦，其實亦都得失咗好多人。因為得失人意思，因為人哋覺得我點解需要我有咁多年運作做演唱會嘅方法，但係我只係同當時嘅所謂老闆娘講，我話我哋做緊嘅係一個音樂劇，同你做一個演唱會唔一樣。你一定要有一個完全 reliable 嘅製景師，可以喺你進台嘅時候留到時間俾你排戲。所以呢個過程裏邊要克服嘅嘢其實係 tremendous。咁當然對老師傅佢好享受啦，因為有唔同嘅背景嘅人喺個製作裏邊。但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艱難、好唔容易跨越嘅一個經驗，去跨越去做一啲事。因為我成日喺個過程裏邊慢慢摸透一樣嘢，係我哋成日覺得冇錢就做唔到。可能我成個訓練嘅過程就係話，你越多錢其實越頭痛。佢唔會因為錢多咗，你覺得你可以做嘅嘢多咗。所以我見到好多演藝學院嘅同學，好多時候出到嚟就發現，因為裏邊中間製作條件好好，簡單嘅一個學生製作，其實喺出邊咧已經係一個大製作嘅資金嚟嘅。但係因為大家唔識計條數，又或者學校裏邊冇教佢哋點計呢條數，學校裏邊嘅場地裏邊嘅所有嘢其實都係資金嚟嘅。你一出到出邊咧，其實你得返1/4可以做嘅事，所以我反而覺得係你越低嘅條件底下咧，更加講求你嘅想像力同埋創造力。我諗呢方面亦都係我同老師傅可以揾到一個出路嘅方法。佢第一句通常學生咁少錢點做啊咁。咁其實當然啦，我覺得佢應該要賺錢嘅。我話可唔可以揾到一個雙贏嘅位？你又可以賺到錢，我又可以做到我要做嘅嘢。咁於是咪要揾一個方案可以雙贏咯？就要揾啲方案可以點揾得更加平嘅物料，而係模仿做到嗰個效果出嚟啦。咁呢個亦都喺個創作嘅過程裏邊，同老師傅即係諗幾多嘅呢啲問題啦，喺早期。但係慢慢累積到呢啲經驗之後咧，佢就知道點樣去平衡呢啲嘢。咁我諗喺呢啲平衡嘅過程，其實係一門學問嚟。我話係唔健康。我覺得要令到文化發展裏邊中間，我哋應該係創造更加多嘅老師傅出嚟，而唔係淨係得一個。唔係我唔重視老師傅，而係我覺得對嗰樣嘢嘅傾斜，你亦都睇到老師傅咁樣做係唔健康，太攰啦，係嘛？全世界人都揾佢好似救世主咁樣，咁但係佢都需要休息㗎。同意啊，係咪啊？咁我諗我就係見到一啲咁嘅現象。但係對我嚟講，作為一個設計師咧，你必須要去進入呢啲唔同嘅美學範疇去問。我記得當年楊世鵬成日都講，佢永遠睇唔明我嘅嘢。我又同佢講，我其實都唔係好中意佢嘅品味咁。咁我哋大家好坦白嘅呢件事，但我又好欣賞佢咁坦白。佢亦都冇因為大家唔喜歡對方而唔可以容納到我嘅作品。所以當時嚟講，佢覺得社會基本上的確係有唔同嘅聲音同埋唔同嘅美學，一個比較健康嘅環境應該同時存在。咁但係我覺得我哋既然作為一個創作人裏邊中間喺唔同美學嘅範疇上邊，我哋必須要問一個問題。嗰個問題就係話，
譬如有啲導演可能唔識得講自己嘅要求，但係咪代表佢冇呢個要求或者唔知咧？咁呢個咪變成我哋嘅功課咯。我哋嘅功課就要，譬如有啲好多時候唔知啦，我就通常就用緊5個版本俾佢睇，咁你就知佢嘅脈搏向邊個傾斜，咁慢慢你咪揾到同佢傾偈嘅方法。我覺得任何一個範疇裏邊中間都可以做得好，無論你商業或者唔商業，任何嘅一個美學背後。但係好可惜，我哋喺成個發展嘅過程咧，香港人太冇耐性，樣都要好快地去決定一啲事，同埋要講 efficiency。咁於是你講稍微肯研究多少少，傾多少少，又變成係一個問題。我覺得唯有就係喺啲唔同嘅劇團底下，我同老師傅私下成日都講話，乜你呢個同嗰個咁唔一樣嘅，嗰個咁同嘅？我話唔係唔一樣，因為我同緊唔同嘅人講緊故事啊嘛，係咪？所以咪幾好玩咯。所以對我嚟講，喺成個發展嘅過程，我哋用咗好多力氣喺硬件上邊。我哋用咗好多力氣喺所謂政策嘅制定上邊，但係奈何呢啲政策嘅制定都仲係一個好技術官僚嘅體制底下去制定出嚟，而形成好多唔係真係面對緊現實嘅需要。但係硬件就越嚟越多，於是大家亦都要充斥呢啲硬件制定出嚟。咁多個場地要滿足佢哋長時間被運用，到今日都覺得係唔夠場地運用底下，於是我哋由頭到尾開始去關懷嘅事都變成好大嘅妥協。嗰個妥協係我哋為咗繼續營運，要繼續做落去，繼續有得做，繼續好似好蓬勃咁樣。外邊就係一件咁嘅世界，但係我唔係完全消極去講呢一件事。其實你話30-40年嚟有冇 achievement 咧？我覺得有。的確香港成個運作製作上面團隊啦，對好多其他地方嘅人覺得係冇辦法想像呢班人咁快手。嗱，快手係咪代表一定好啦？嗱，呢個係另一件事。不過但係好 efficient。即係解決到問題，但係同時之間亦都令到我哋失去咗好多嘢。默默之中反而令我欣賞到喺個過程裏邊有好多 invisible 大家睇唔到嘅人喺裏邊。其實譬如就算一啲 stage crew， 其實佢哋所喺個過程裏邊默默，佢哋睇到好多嘢，而你唔使出聲，佢就埋嚟幫你解決緊問題。呢啲我覺得係一啲好寶貴嘅人才，但係好可惜就係佢哋俾人睇到佢只係一個 crew 啫，冇被重視嘅一個人。亦都有啲好堅持喺道具上邊去創造，但係奈何我哋喺個製景同道具裏邊中間其實係一個好模糊嘅地帶。一件道具可以改寫緊好多嘢，但係同時之間我哋點去理解嗰件事？令到成件事係可以運作嘅，包括服裝都會係嘅。我哋永遠都係 last minute 先着起身嘅。咁於是啲演員發覺硬係唔對嘅，同我一路創作個人物都唔關事嘅。所以我自己喺製作嘅過程裏邊，大部分強調啦，第一個禮拜就要知道晒大家着咩衫，盡量希望去知道，而喺嗰度慢慢去同佈景同燈光所有嘢一齊去揾一個所謂合成嘅方法。我唔敢講 exactly 俾到例子你，不過我講少少就係，譬如講黑盒劇場為例啊。早期當我哋提到話咩叫黑盒劇場啦，好多人拗晒頭，即係等於你知 APA 裏邊中間有一個嗰個係咪叫 Studio Theatre 係咪？佢係可以移動觀眾，但係你發現其他嘅依啲場地有依啲條件，你可以話係文娛中心嘅文娛廳，應該係可以變成 potentially 嘅黑盒劇場，
但係其實搞咗好耐，呢樣嘢先開始醖釀。咁當然而家開始出現啦，好過冇出現。咁我覺得呢方面係一個進步嚟嘅。出現咗呢啲黑盒劇場，但係喺管理上邊、意識上邊係咪迎合到黑盒劇場嗰種實驗性呢？嗱，呢個又另一個 issue 啦。因為我覺得，譬如我幾年前啫嘛，曾經我喺葵青劇院裏邊用嘅黑盒劇場，我只喺度煲水啫。就搞咗一件好大嘅事件出嚟。佢話會危害觀眾、危險，我哋要申請。於是就唔將我嘅觀眾咧唔可以坐喺度，唔可以坐喺嗰度，唔可以。咁我話如果你真係唔可以，我今晚我唔演出啦。我話 common sense 嚟嘅，點解一壺熱水大家咁驚嘅？點解一壺熱水大家唔可以去理解佢，而揾一個大家雙贏嘅出路，又可以保持到個安全？又可以持續令到嗰個 show 可以做一啲嘢。佢話你之前冇申請喎，因為我嗰個 work 係16場，每日都發展緊，每日都唔一樣。而嗰個水煲的確亦都喺個過程裏邊發生出嚟嘅。咁於是我哋咪唔符合到嗰個場地嘅條件，冇事先申請咯。咁如果假若你真係有黑盒劇場嘅精神嘅話，裏邊嘅管理人員同埋運作，係咪應該有一個心態理解到藝術上面呢方面嗰種調節同必須存在同 cope with 嘅一個現實？所以我哋有硬件上面嘅進步，呢一度心智上邊同埋迎合上邊，我哋運作上邊其實係冇呢個精神，而令到好多時候劇場創作嘅人咧係好 frustrated。因為好多時候你要克服呢啲所謂條件，呢啲精神背後咧，你係要進入好多唔同嘅構層。因為我明白到每一個人都好想被重視，無論你係管理好點樣都好，亦都唔係唔想聽佢哋講嘅嘢。但係我哋可唔可以真係坐出嚟一齊去解決問題，而唔係忽然之間就變成一個制度化嘅 issue？因為劇場如果假若要係咁樣，當然咧，譬如牽涉到火警嘅，呢個我完全認同係需要守住嘅，因為亦都有好多例子，如果你唔小心，劇場裏邊起火嘅機會係有嘅。因為有時創作人裏邊本身亦都好容易跌入一個盲點。我覺得唔係創作大過天嘅，但係同時之間佢係有一個 common sense， 係大家可以作出一個判斷噶嘛。咁我諗喺呢啲位上面，好多時候我就話有咗呢啲所謂黑盒劇場，但係我哋冇黑盒劇場裏邊中間實際嘅精神。所以當而家文娛廳或者嗰啲慢慢變成黑盒劇場嘅時候咧，佢只係有咗外觀，同時之間譬如喺入境點樣去砌嗰樣嘢，其實亦都有好多技術性嘅局限喺度，而令到嗰樣嘢係運作唔係我哋想象中咁順暢咁我諗呢個喺所謂發展場地背後從來都唔係淨係咁簡單講緊即係制度上邊嘅制約，而係講緊你點解理解黑盒劇場同劇場美學嘅發展裏邊嘅核心。我哋一定要守住某一啲精神，而呢啲精神上邊對技術官僚嚟講係太遙遠。我其實好早期啦，喺好多會議裏邊提出過，如果假若政府願意去製造咁多 venue 出嚟，點解唔可以更加遠視去製造一個製景廠？點解唔可以遠視製造一個莊，花咗咁多錢擺道具，將嗰啲嘢 recycle？ 因為佢唔想批一個員工出嚟去管理呢啲事啊嘛。於是就出現咗好多奇形怪狀嘅事件啦。舉例，我曾經覺得點解文娛中心大部分咧都淨係得黑帳幕，即係啲 wings 全部都係軟嘅。其實亦都有好多 designer 中意硬嘅，因為嘅線條唔一樣。一個好嘅 venue 應該有呢兩個 option 俾 designer 咯。咁我曾經係製造咗呢啲嘢出嚟咧，就叫個 venue 你不如儲起佢啦，第日啲人可以用啦。end up 就係話我冇地方擺嘅理由咧，又將佢廢置咗。你諗下，其實咁多年嚟咧，我哋係
用咗好多錢支持好多所謂嘅製作費。其實喺老師傅嘅角度，其實佢係 recycle 緊用緊嘅。咁當然佢就當新嚟去 charge 你啦，你明唔明啊？因為佢都要賺錢噶嘛。咁但係個問題咧就出現喺度啦。喺藝術香港演藝學院裏邊訓練出嚟嗰個環境製作條件係好優厚，但係出到嚟咧係冇呢個優厚嘅環境。如果假若我哋真係有一個有遠景嘅政策系統嘅話咧，喺演藝學院成立之同時，應該有同佢同步發展嘅製景廠同埋製景嘅環境，係令到佢哋可以同學畢業咧係有地方可以發展。但係就唔係喎，完咗之後咧，佢哋就慘啦，於是咪個個進入商業營運咯。但係喺商業營運裏邊都有得營運㗎，佢哋都有生活嘅方法。但係對於成個劇場嘅發展上面咧，就冇乜好處。於是我哋就有大團裏邊中間將某啲製景係判俾外國嘅人去繪景啦，又或者將佢呢啲判俾一啲可以有能力嘅人，或者係佢哋可以承擔嘅製景師去製景。但係奈何，因為譬如好似老師傅咁去發展咗咁多年，佢嘅廠房可以由一個好屈質喺火炭黃竹洋街嘅一個地方，你簡直冇辦法諗過一個隔離就係湯磚唔知定湯咩嘅地方，佢呢度咧就喺度即係製緊佈景，跟住佢賺得多少少錢啊，就喺天台裏邊開拓更加大嘅場地。但係嬲尾就係佢發現做咗咁多嘅製景，佢需要儲翻一啲嘢噶嘛，佢發現係好浪費啊，重複地去用，每一次都要重新做過晒。呢件事我當時曾經講過好多次，無論由藝術發展局到康文署，但係你發現呢件事係大家就覺得唔知點回應，就猶如冇發生到。咁我話你訓練咗咁多嘅繪景師，咁多嘅道具創作人，同埋呢啲技術人員，而冇一個環境係可以令到佢孕育可以有一個視野去做一啲事嘅話，佢哋亦都冇資本。因為老師傅基本上你可以話佢難得地去有資本，而佢嘅資本都係好艱辛地去儲翻嚟。呢種建業、呢種創業嘅狀況嘅精神，唔係演藝學院訓練出嚟嘅咯。所以當我哋去訓練一啲同學嘅時候，就算而家雖然話有 technical 嘅 director 嘅訓練啦，但係我哋現實嘅環境根本係容納唔到一個 technical director。咁我問佢嘅訓練咪同個現實環境根本就脫節嘅，而大家都唔肯去接受呢個現實，所以有好多同學即係我見到佢哋真係好慘。唔係佢哋唔想銜接，唔係佢哋唔想去做，因為喺咁缺乏資源底下，佢唯有要收嘅錢咧要貴啦。咁於是大家又俾唔起呢個錢，唯有翻去又揾老師傅咯。嗱，咁你諗呢個係惡性循環嚟嘅。唔係我哋製造唔到更加多嘅老師傅，而係根本成個環境大家都唔去面對緊嗰個現實條件，嚟去喺政策上、現實上面去揾一個出路。於是大家就等緊人去解決呢個問題。咁當然咧，有啲自負盈虧、小規模地去運作嘅小製景嘅地方有冇咧？有，但係佢只能夠可能喺小劇場嘅環境度做，而小劇場嘅環境地做。佢哋都要成本噶嘛，佢哋都要生活噶嘛。老師傅點解可以營運到咯？因為佢做商業嘅作品嚟去補貼翻而家做劇場嘅人嘅所謂嘅資金。咁呢種狀態唔係咁多人可以去做到。頭先我講緊嗰個元州街朱莉小姐不在這裏咪係咯，係超級少。其實我同老師傅做嘅第一個創作，話將個景放落去個 van 仔嗰個製作。都係嘅。當時嘅舞台監督，因為佢覺得好重，佢根本唔想搬運。亦都當時我係即係有啲 arrogant 就係少不更事啊嘛。我覺得我係要做到就做到，即係好勝咯。於是我就要證明我個景係可以放到落個 lift 度。咁但係當年亦都係令到嗰班即係後台人員好辛苦搬運呢個景。
我只係話，如果大家真係相信一樣嘢，如果我哋唔介意、唔怕辛苦嘅話，我哋係可以做得到。而當時老師傅亦都因為我咁要求裏邊中間每一件真係尺寸啦，係完全 precise 嘅，先令到嗰件事一搭冇諗過喺個 van 仔咁細個框架搭出嚟個佈景係可以一件咁嘅事。所以裏邊其實係需要兩邊一齊去諗嘢嘅。我其實同阿老師傅去解決咗好多呢啲咁嘅細小嘅問題，即係我成日覺得佈景唔係裝飾嚟嘅，佢其實係要同嗰個戲揾一個交流嘅位，而嗰個交流嘅位一到點咧，我覺得已經夠。因為好多時候你行入去一個劇場，見到個佈景好裝潢，你只係 good for 5分鐘嘅啫嘛，跟住之後我睇到，但係跟住你發現睇個戲同個佈景所有嘢都冇乜關係嘅時候咧，你發現冇乜好睇。但係我哋今日原來唔係嘅，我哋好多團體都好想，因為你申請咁多錢啊嘛，你要同人交代噶嘛，係嘛？你要有翻咁嘅裝潢，人哋先覺得物有所值噶嘛。所以我又理解嗰個心理咧，人哋放10萬出嚟啦，好想睇20萬嘅嘢。呢個亦都係我中間嘅過程係好大嘅學習。原來你要點去平衡，令到嗰件事可以喺度，而又可以做得到咯。呢個就係老師傅當年嚟講喺度，即係俾到嘅 advantage 咯。呢個 advantage 就係佢有得商量，有得傾。但係當然亦都有啲商量，佢真係啃咗佢真係因為製作上面的確可能係超越嗰個 budget。但係當然咧，我唔係要去蝕錢，而係話我可以點 compensate， 點可以用一啲另外嘅一種製作嘅方法，或者解決嘅方法嚟去彌補到佢嗰個價格上邊嘅落差咧。咁我覺得好多時候喺早期同我老師傅喺呢方面係揾到呢個出路。